凌晨3點，我哋由荃灣直接坐公司嘅中港車去到深圳寶安機場出發去雲南。Hello YouTube，大家好，我係阿發。今次呢條片呢，就係記錄我一個人帶小朋友去雲南會合我老婆，然後再喺雲南到處旅遊嘅。Let's go。Banana domo chico chico, big falls, kata verlo bigo bigo, nundo, bitumawana triple triple, gono, lungos e mi fiat, kalata verlo piag。終於嚟到呢個深圳寶安機場啦，咁我係第一次嚟嘅，感覺呢就係非常之大、非常之乾淨同埋好靚嘅，拍得住香港嘅國際機場啦。咁呢，其實呢，我係坐7點40分嘅航班嘅，但係由於我第一次嚟，咁所以呢，我就比較早到。我而家呢，就係4點半已經到咗呢一個機場噶啦。咁啊，以防萬一我揾唔到路、蕩失路，咁啊遲到趕唔到班機，咁所以呢，就提早好多時間啦。遲到好過冇到，而家即刻去揾位 check in 先。咁又而家要去 G 閘口嗰度先，咁就寄倉一個行李，咁啊 BB 車唔知使唔使寄倉，希望唔使啦。咁啊 BB 可以繼續喺 BB 車度瞓下覺。我哋而家即刻出翻去 G 倉度先，G 倉喺嗰邊嘅，係。咁話咁快就嚟到 G 閘口啦，咁呢度 check in 呢服務幾好嘅，佢見我帶住小朋友拎住咁多嘢呢，就叫我排呢一個優先隊。咁就唔需要逼嗰條大隊嘅。咁啊，暫時都非常順利啊！我哋就成功 check in 咗行李啦。咁咧，佢幫我哋安排咗坐窗邊嘅位嘅。咁啊，小朋友可以睇下風景咁樣啦。咁而家咧，佢就叫我哋可以提早去登機閘口嗰度等，咁就以防萬一陣間 miss 咗。咁呢度溫馨提示啦，我哋如果拎住回鄉證去買國內機票呢，最好名呢就入翻英文嘅，因為呢，我前邊排隊嗰度呢，就有一對香港人啦，咁佢哋呢就係入咗中文名，但係佢哋入咗繁體，就變咗呢，佢哋對唔到個回鄉證個簡體字，咁啊拎唔到登機證，登唔到機啦。咁我哋呢個507A 閘口呢，係要去搭無人駕駛嘅，呢個時間嚟機場呢，諗住即係買支飲都買唔到，冇鋪頭開，汽水機都好似冇，好係口渴嘅。咁啊，最近咧好似唔係話咩沙塵暴，唔掂啦，哇個鼻敏感即刻發咗出嚟，好痕個鼻，要戴住口罩，一唔戴口罩係咁打一次，戴住口罩而家都叫流下鼻水咁。咁啊，終於到呢一個507A 啊！而家出邊仲係天黑嘅，咁 BB 都瞓醒啦。大㗎。係啊，飛機好大㗎。Say hello 啊！咁啊，終於到昆明啦！我哋啱啱落機，咁就去揾一揾我哋之前上網就訂咗架車，咁啊租車嘅，咁啊睇下佢可以去到邊度 pick up 架車啦。希望唔好咁難揾啦，因為佢純粹定位咧，嗰個拎車提示咧就係話喺長水機場，即係呢個機場裏邊拎咯。咁但係佢又冇仔細講邊，希望陣間可以易啲揾到啊！而家應該仲有我諗300零米到就應該出到去嘅，我估。咁睇睇出邊先。好，咁我哋就嚟到呢度 D05嘅停車場啦。咁啊打俾佢哋嘅客服嘅。咁啱啱咧呢度工作人員啦，咁啊問咗佢，佢就話叫我哋呢邊等一等，佢哋同事就將部車咧就揸過嚟呢度，咁我哋而家就等一等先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.
咁今次我哋就嚟試呢一個 Toyota 嘅 SUV。唔該。大陸租車就左軚啦。呢度嗱，見到啊，燒花啦。好啦，咁車就睇完啦，咁對晒車嘅資料啊，車身有啲咩花佢都 mark 低咗啦。咁佢而家呢就開始 sell 佢嘅保險啦。咁其實呢，我原本都唔係好想買嘅，咁但係呢，我聽到佢有一點呢，咁我就決定買。最後就係佢話喺任何時候喺哪個地方爆胎嘅話呢，就可以即時聯絡佢哋揾拖車，咁費用都係全免嘅。咁換胎啊，各種嘢全部都係全免。咁呢一樣嘢呢，咁我就決定唔買啦，因為我對於我個人自己揸車嘅技術呢，係感覺十分之良好嘅，我應該都係唔會刮花又唔會撞到佢咁樣。咁但係有時爆胎呢啲嘢呢，就真係好難預料嘅，因為喺地下有釘或者有啲咩，你真係會睇唔到，碌咗過去。咁同埋我會揸長途嘅，咁所以佢一講起呢個爆胎嘅問題呢，咁就擊中咗我嗰個 point 啦。好嗱，咁我哋就買咗個基本保險啦，就50蚊一日嘅，咁租7日就350蚊。咁最緊要係即係玩得安心啦。咁佢就話係關嗰個啲胎爆咗啊，或者輪胎啊嗰啲咩損毀啊，要去補胎咧，都隨時聯繫佢，佢會嚟救我哋咁樣嘅。咁我覺得呢個係值咯，因為如果你話嚟到呢度人生路不熟嘅車有啲咩死火行唔到，咁大鑊啦啊！好，咁順利攞咗車啦，係啦，咁我而家就 set 埋個 cam 先，咁擺喺呢度，咁影下我揸車或者影下個路況咁樣嘅。咁而家已經係進入咗高速公路噶啦，咁就頭先喺個城市度就塞咗一陣咯，咁而家就上咗高速之後咧，就呢度可以揸120嘅。咁見到仲有297公里，係啊。咁喺香港呢，其實我已經轉揸咗呢個電動車呢，大概都2年左右噶啦。咁今次頭先一上車揸翻呢個汽油車呢，哇！嗰個感覺真係好懷念啊！即係你好似真係好似操控緊一部機器咁樣一路向前一路進發咁樣嘅，又有引擎聲啊，各種咁樣啦。咁因為其實如果你揸電車嘅話呢，你揸得耐呢，其實你好似覺得係揸緊遙控車咁啦，佢係冇乜任何嗰啲引擎聲可以俾你聽到啦。即係簡單嚟講啦，個駕駛體驗呢，我個人嚟講呢係比較中意油車多啲，但係因為冇辦法啦，香港嘅油咧實在太貴嘅，咁因為 afford 唔到嘅關係呢，咁點都一定要轉翻電動車噶啦。咁我絕對唔係嗰啲環保撚啦，我係極度浪費嗰啲嚟嘅。我係寧願個駕駛體驗好啲，但係對個環境污染大啲都冇乜關係，唔會理會。但係講事實，真係香港啲油太貴，25蚊啊，好似唔知25定26蚊1公升油，超貴。大陸都係7蚊啫嘛。咁頭先一上車嘅時候呢，都有少少唔係好慣啊，因為呢油車同電車呢最大分別呢就係嗰個加速嗰個問題啊。你電動車呢，其實呢基本上都唔使點樣踩 brake 嘅，你踩落個油門度呢，架車係識行。你一放油呢，架車係自己收停，因為佢嗰個動力回收呢，幫嚿電叉翻電嘅。咁但係呢個油車呢，就係你一入落個 D 波嘅時候呢，你唔踩住 brake 呢，架車就已經即刻向前嘅啦。咁同埋你有時收車嘅時候呢，要提前踩 brake 啊，嗰個感覺呢，頭先都熟習咗，我諗大概20公里左右啦，都揸咗先至熟習到。咁同埋大陸呢度呢，租車呢都係喺左軚嘅，咁睇位方面呢，我覺得就唔係太過習慣嘅，因為平時你由右邊咁樣望過去左邊呢，就係即係對於我嚟講就比較有信心啲咯。但係如果而家揸左軚呢，我就成日好驚右邊呢會揩到嘢，會踩到線咁樣，咁所以都要熟習一下嘅。咁建議大家呢，如果你話去大陸租車嘅話呢，就最好都係買翻個保險，咁個保障大啲。咁如果你任何即係不幸地發生任何意外呢，都有得 claim 有得賠償咁樣嘅。咁而家呢，就去過 ETC 啦，咁攞咗張卡，咁就人工嘅。
咁啊，行咗差唔多300公里呢一個高速公路，估下要幾錢呢？嗰個路費，我諗2嚿水。咁前面而家有架車排緊隊。係啦，咁啊答案呢就係168蚊嘅300公里嘅路。而家呢度差唔多到噶啦，我哋就繼續前進。Hello YouTube 大家好啊！咁啊，終於奔波完啦啊！坐完2個鐘頭飛機，揸咗3個鐘車，咁而家終於嚟到酒店啦。咁我就梳洗完之後呢，而家呢就去揾我太太啦。其實今次呢個 trip 呢，唔係話特登嚟嘅，係純粹因為我太太去懷孕呢，佢就好想食翻去家鄉嘅美食。咁但係因為香港呢都食極都食唔到，咁佢唯有呢就翻嚟雲南呢度安胎啦。咁都安咗大概差唔多都3個禮拜至1個月左右啦。咁我而家就俾個 surprise 佢，靜靜雞咁樣嚟喺呢度啊，雲南文山市。而家呢梳洗完啦，即刻準備出發啊！俾個 surprise 佢，花準備好 ，BB 準備好，禮物準備好啊 ，Let's go！咁今日呢條片呢就去到呢度啦。鍾意我呢條片嘅朋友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